大家好，我係 Desmond。呢個影片咧，我哋一齊做一份教學用嘅筆記出嚟。咁我哋依家教書多數用電子書啦，又或者用 PowerPoint 啦。咁我哋要做筆記咧，首先咧就可能攞一個我哋平時教學嘅 PowerPoint，咁將佢轉咗做 PDF 先，跟住咧就放入 Notebook M 嗰度。咁通常咧我哋就新增來源啦，跟住上傳來源，咁就揾翻嗰個 PDF，咁就放翻入嚟。咁我俾你睇，依家咧我通常咧會改名嘅，即係改翻個一望就知嗰個來源資料係咩嚟嘅。譬如呢個我就會改翻教學簡報，跟住呢一課嘅名 .pdf 咁樣。咁你見到上面有另一個檔案咧，就我哋暫時唔使理佢住嘅，嗰個就係我學生啲做功課嘅報告嚟嘅。咁我哋最後先用。咁我哋要做一個好簡單嘅教學筆記咧，其實咧1分鐘唔使就做到出嚟噶。咁我哋首先選擇咗呢個教學簡報先啦。咁我哋跟住喺 Notebook M 裏邊咧，咁就揀翻報告。報告裏邊咧有好多選擇俾我哋嘅。咁我哋通常揀兩個，就係簡報文件啦，同埋學習指南。咁你撳咗落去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就會喺呢邊輸出個文件噶啦。咁我哋逐個睇先。咁好啦，簡報文件會出咩咧？佢就會根據你上載個PowerPoint 啦，或者 PDF 啦，咁佢就將裏面重要嘅嘢咧，好 journal 咁咧，收到出嚟。譬如我哋呢課教公平嘅，咁佢講咗效率嘅 definition 啊，公平嘅 definition 啊。我哋講收入不均嘅，咁所以有洛倫茨曲線、堅尼係數，咁呢啲資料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好似有啲古怪咁啊！咁香港嘅數據個表咁樣嘅，咁係因為佢 show 唔到個格式出嚟。咁我一陣會教大家點樣可以正常展示翻呢個格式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有份筆記啦，有份即係將啲 definition 啊，或者啲知識表達出嚟嘅筆記。咁另外咧，我頭先咧叫大家撳兩個掣嘅，另一個掣咧就係撳學習指南嘅。學習指南咧就會係一啲好簡單，根據你個上傳個教學簡報嘅資料，佢會生成咗一啲題目俾我哋用嘅。咁呢啲題目通常好簡單嘅，但係喺一課嘅開頭咧，其實係幾有用嘅。咁就令到啲學生咧就多啲題目可以練習啦。咁有上邊係問題啦，下邊係答案啦。咁跟住咧係有啲長啲嘅題目，一啲新論題。咁呢啲題目咧，佢冇答案俾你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知答案咧，其實你將條題目 copy 翻去 Notebook M 中間呢個對話框咧，咁其實咧都可以 generate 翻啲答案出嚟嘅。咁最後咧，佢有啲詞語嘅表啦，有啲 definition 喺度俾學生咧溫習用嘅。咁當一個總結。咁我通常咧就將呢兩份文件咧，一份就係啲 concept 啊、知識啦，另一份咧就係少量嘅題目啊，同埋一啲 definition 嘅 summary。咁加埋一齊咧，就做咗一份筆記俾學生。尤其是喺一開始第一二堂嘅時候咧，就俾學生用嘅。咁如果你要輸出英文啊或者其他語言啊，咁點樣做咧？咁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喺呢度有個設定，我放大少少啊。設定咁有輸出語言嘅，咁你揀翻你需要嘅語言啦。你英文就揀翻英文啊，你要日文就揀翻日文。咁都係撳翻頭先嗰兩個掣，就會出翻唔同嘅語言版本嘅文件噶。咁我哋做一個教學簡報咧，其實最簡單咧就係咁樣做嘅。咁但係可能你會覺得啊，如果我想多啲資料咁或者多啲角度去做個筆記，咁可以點做咧？咁其實我今日主要咧就係講呢樣啦。咁如果你要做份筆記，又想係好似根據學生嘅程度去做嘅時候咧，咁我建議你咧都係用呢個方法，就係將學生嘅一啲測驗啊，或者考試或者一啲功課嘅表現嘅報告咧，就擺埋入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叫學生做每一課完咗之後咧，書後邊有啲選擇題啊，10零廿題咁樣啦。
咁我哋就叫佢做好個選擇題俾我，跟住我擺落啲 AI 平台嗰度咧就做批改啦。咁最後會出咗個報告，咁我可以俾你望一望個報告大約有啲乜。咁個報告咧最好咧就有一樣嘢就得㗎啦，就係學生唔識啲乜嘢，即係錯啲乜嘢。咁我呢個報告咧其實好簡單咁講咧，就係譬如佢有啲咧就 highlight 咗佢哋錯得多嘅題目出嚟啦嘅分析。譬如投資人力資本呢個咧，佢哋錯好多嘅。咁呢 part 咧其實就要留意啦，可能要再教過啦。咁我想將呢樣嘢擺落個筆記嗰度。咁又或者咧，佢有啲常見嘅誤解嘅。咁呢啲咧就係重要嘅嘢啦。咁我亦都想將呢啲咧再做一份筆記喺，因為教完啊嘛呢課。咁佢哋又做完啲功課啦，咁我就再做多一份筆記。你可以當係 tailor-make 俾佢哋呢個程度嘅學生，其實佢要識啲乜嘢，又或者佢上完咁多堂之後咧，其實誤解咗啲乜嘢，有啲咩概念其實要再 clarify 嘅。咁我就想做一份咁樣嘅筆記。通常我完咗嗰一課咧，都會做呢個筆記嘅。好啦，咁點樣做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就將頭先嗰個報告咧，就上傳埋落去個 Notebook LM 嗰度啦。咁即係咧，依家咧我有兩樣嘢啦。除咗個教學簡報咧，仲有頭先個 report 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叫佢幫我做，我俾個提示詞大家睇啦。我就叫佢幫我做一個溫習筆記，咁幫我溫習頭先嗰個簡報啦，嗰個教學簡報。咁另外咧就叫佢參考學生嘅練習表現摘要，即係另外嗰個 file 咧歸納咧佢哋練習裏邊正確率較低嘅題目同埋常見誤解部分嘅資料。咁喺筆記內咧強調呢啲知識嘅資料，提醒學生咧要多加注意呢啲知識。咁最尾嗰句就通常我都會寫㗎，就盡量用 table 表示啦。咁希望我出嚟個筆記會靚啲，同埋用 Markdown 格式輸出。有時佢唔知點解會用咗啲古靈精怪嘅格式 output 出嚟嘅，咁就叫佢用翻 Markdown 咧就會穩陣啲嘅。咁下邊咧就係個筆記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同頭先 General 嗰份筆記都一樣嘅，有啲唔同嘅概念啊 definition 啊出咗嚟嘅。咁但係咧佢就會 highlight 翻，如果學生有錯過或者喺誤解嗰度咧，其實有出現過嘅。咁其實咧佢就會逐個 point 咧 highlight 翻喺呢度。咁即係學生曾經錯過啲乜嘢咧？咁依家咧就有份筆記，令到佢咧溫書嗰陣時咧知道呢啲我錯過啦，咁我要多加注意。咁份筆記咧就比之前嗰份咧更加有用嘅。咁如果你要 tailor-make 每個人個筆記唔同咧，咁其實又好簡單嘅啫。只不過咧，如果你有每個人唔同嘅report，咁你咪可以淨係 kick 嗰個學生個報告同埋 kick 個教學簡報。其實用翻頭先差唔多咁嘅提示詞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個人化嘅筆記。咁無論係中文啦、英文啦，或者雙語啦，或者係你需要有唔同形式，例如我想邊度份筆記 mark 低 past paper 出得多喺邊度啊？咁你咪擺埋past paper 分佈嗰啲文件入嚟呢度，跟住再叫佢生成多一份筆記，就唔該幫我 highlight 住邊啲係 past paper 出得多嘅部分咁樣咯。咁一份好詳細資料詳細或者 tailor-make 嘅教學筆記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可以做到出嚟嘅。